面積超過1000公頃嘅拿波里舊城區，喺1995年被列為世界文化遺產，歷史可以追溯至2800年前。漫步錯綜複雜嘅橫街窄巷，感受深厚嘅歷史文化，仲有堅毅強韌嘅生命力。呢度曾經孕育無數人嘅夢想，你又準備好去追逐夢想未啊？喂，嚟到拿波里啊，要了解一下、感受一下地道嘅拿波里風情，就梗係要嚟到呢一區啦。嗱，呢一個咧就係西班牙區嚟㗎嚇。咁啊，點解喺拿波里有個西班牙區咧？因為拿波里曾經俾西班牙統治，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個重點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個就係馬勒當拿啦，一幅好巨大嘅壁畫喺呢一度嘅。馬勒當拿唔係一個人嚟㗎，喺呢度咧佢係一個神嚟嘅，係城市之神啊！咁而大家見到呢啲地下嘅 T-shirt 咧，唔係普通人擺喺度嘅喎，係一啲好著名嘅球星嚇，因為好尊敬馬勒當拿，佢哋就將佢哋嘅球衣咧係擺咗喺度，有係簽埋名嘅添嚇，即係好似好神聖嘅一個地方嚟㗎。馬勒當拿點解咁巴閉咧？對於拿波里嘅人嚟講係咁重要咧？以前咧打新意甲咧都係北方贏嘅，直至馬勒當拿喺拿波里隊效力期間咧。1987年為拿波里隊南方嘅球隊咧係攞到意甲嘅冠軍，但係唔係一次喎，仲有第二次係1990年，跟住就等咗好多年啦。上一次喺2023年，最近嗰一次2025年，嗱呢一個像咧就係2025年拿波里隊再贏意甲之後咧係整起上嚟嘅。咁呢度有兩個字嚇，意思係咩咧？神是存在的。如果你真係想感受一下呢一度啲人嘅對足球嗰種熱情，對馬勒當拿嗰種嘅敬愛，一定要嚟睇一睇感受。啱啱行完呢個西班牙區咧，點知轉個彎咧，睇到呢度有一間鋪頭咧，賣一啲皮褸啊嚇、皮袋啊咁啦。但係佢哋呢度做製造啦嚇、染票啦，同埋個設計，連皮褸都係手工做嘅喎。咁同店主傾完之後咧，佢有兩個系列嘅，一個系列咧就係天氣熱啲可以着，就比較輕薄啦，裏邊唔會有個脷啦，同埋天氣冷啲嘅都有嘅喎。我自己平時喺香港真係好少着皮褸，我唔覺得香港嘅天氣太啱着皮褸嚇。除非你係揸電單車啦，係嘛？不過皮咧有一陣味係好吸引人嘅，各人嘅喜好唔同啦。咁啊睇下你中唔中意啦。體驗咗意式皮褸嘅利落，係時候感受拿波里西裝嘅瀟灑啦。輕薄合身嘅獨特剪裁，將繁複工序隱藏喺舒適優雅之中。拿波里嘅手工西裝匠人以一針一線演繹意式美學對極致嘅追求。Buongiorno maestro. Ciao, come sta? Tutto bene? Vai, scegli. 我話點解嚟呢一度咧？我特登嚟拜訪呢一位今年82歲嘅傳統工藝拿波里嘅師傅。佢10幾歲就開始做呢一行㗎啦。好專注佢自己嘅手工嘅，真係一針一線都係自己做嘅嚇。Avevo 9 anni. Come puoi continuare? Andavo a scuola, dopo la scuola, invece di stare per la strada, sui quartieri spagnoli ci stava casa mia, basso, e a fianco a me ci stava una sartoria all'epoca. E io dopo ho fatto i compiti andavo a lavorare, a fare il servizio più che altro, non lavorare. E incominciai a vedere il mestiere. Nel 69, la mia prima sartoria, ai quartieri spagnoli. 意大利嘅西裝梗係聞名世界啦，但係拿波里嘅西裝都好有佢自己嘅特色嘅。佢係比較輕盈啦、貼身啦，同埋會做半理甚至係冇理啦，亦都唔會一定有呢個所謂我哋嘅肩墊個 shoulder pad 嘅，咁好自然啊，好輕鬆，其實幾啱香港嘅天氣去着嘅。咁你話哇嚟到知道我點樣可以趕得切件西裝啊咁嗱？佢今日我知道咧，佢都有一套西裝係尋日有個客上嚟咧度咗身，跟住佢即刻要做俾佢試咁。
要試幾多次咧？普通身形嘅可能2次啦，如果特別啲嘅身形咧，至少都要3次㗎。咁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嚟揾佢嘅喎。一場嚟到，我梗係都要做翻套西裝啦嚇！我希望好快我可以再嚟試身嘅。我而家就請佢咧同我度一度身先啦。無論係度身定係試身，都係拿波里手工西裝嘅重要步驟。裁縫透過精準量度，去捕捉你身體嘅一舉一動，每一個刻度，每一條定位線，都將布料轉化成你嘅第2層肌膚，成就獨一無二嘅輕盈貼服。而喺呢個氣氛認真嘅狹小空間入面，有位全神貫注、埋頭苦幹嘅年青人，佢為咗追尋人生目標，毅然由香港遠赴意大利拿波里，深造傳統裁縫工藝，夢想憑藉匠人精神，親手以一針一線完成整套手工西裝。Ivan 啊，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今年28歲。你喺香港讀書㗎？我喺香港讀書，大學就香港大學。讀咩咧？讀 BBA Bachelor of Business 係 Administration 係。哦，咁好多其他嘅管理嘅工作可以參與嘅，你有冇做過其他嘅工？我有返過 account 嘅，跟住亦都有做過物流，跟住亦都有教過波啦。你打波嘅？係，我打波嘅。打咩波？打手球。係咪打得好勁嗰啲代表香港啊？定我青年軍嘅時候打過。咁你點解有工作？你又唔係揾唔到工作啊？你唔中意咩？畢業之前可能1-2年已經諗緊，做啲咩好咧？我有翻過 intern 㗎啦，即係我已經試過翻 office 嘅工究竟係點樣，跟住我就想試下可以即係好似可能會唔會有啲手工嘅嘢可以試下？工藝嘅嘢。係啊，工藝嘅嘢可以試下。咁工藝都好多樣嘢㗎，點解你又要揀做呢個傳統工藝嘅裁縫呢一行？係因為始終咧，我都中意即係靚衫嗰啲嘅。咁但係你大個咗之後，你個人成熟啲咧，咁你就會開始睇再成熟啲嘅外套啊咁樣，跟住就再上網做咗好多 study 啦。咁就有人分享過咧，好耐以前香港咧就好多上海嘅裁縫，就分享學師嗰啲經驗。咁我係睇呢啲古仔咧吸引到，就想試下嘅。即係你由人哋嘅經驗嘅分享引起你對西裝嘅興趣。係啊。咁你就想再鑽研多啲啦。係啊。鑽研多啲又點解諗到嚟意大利，仲要拿波里咧？我一開始冇諗過去意大利，都冇諗過去拿波里，淨係想不如試下呢個職業，香港有冇得試下？跟住就去問啦。我真係就咁上去啲西裝鋪頭就敲門。係啊。其實係好多人想嘗試去做呢一樣嘢，但係佢始終都係俾你睇啫，佢冇話收你為徒。佢唔收，佢一開始都話唔收，佢覺得你唔好啦，唔好做啦，你唔好做西裝啦。咁後來點樣係諗住嚟呢個嚟香港嗰啲都唔收你，諗住意大利會收你咩？你點樣準備嚟意大利拿波里呢度？嗰陣時真係膽粗粗，就覺得英國咁英文就應該冇問題啊，應該就會 OK 啦。咁不如試下難啲啦，橫掂都係。跟住就意大利，跟住就喺意大利。咁我嗰陣時已經揀咗意大利，再喺意大利裏面再揀城市。係。點解揀拿波里？就因為最近呢10年咧，係有亞洲人嚟咗，就有好多日本人、韓國人學西裝。呢個亦都係有少少令到我可能多咗少少信心，因為有人試過就係嚟呢一個城市度。你都幾受人影響㗎喎，喺網絡咧睇到人哋做師傅，你又做，見到人哋話呢度多人嚟，你又嚟咯喎。係啊，我真係咁樣揀，好似咁樣個機會會大咗咯。有啲前人行過條路。係啊。咁你點樣開始啊？我喺香港嚟之前已經穩定啦，即係 send 咗好多無數嘅 email，我都唔知道呢度啲人原來即係佢哋真係唔講英文嘅，所以亦都係呢個原因。係我好多 reply 都冇，即係冇，我收唔到回音嘅。但係我係揾到一間嘅，係嗰陣時。嗰一間係一個學校定係一個師傅啊？嗰個係一個老闆，佢就係識英文，跟住就服咗我，跟住我就膽粗粗就開始咗啦呢件事。你嚟嗰陣去佢度學師，唔算係一份工嚟㗎嘛？唔算，其實唔算學師啊，睇就俾你。俾你睇啫。俾你睇就係。咁有冇俾你落手去掂下嘅？俾我試兩下咯，不過俾啲嘢我 test 下你咯。跟住我做咗3個月之後，其實佢係想用 contract 去請我嘅。跟住，但係之後我就攞咗份 contract 去呢度嘅移民局度問，working visa 點樣搞咧？然後就得翻嚟嘅結果就係而家申請唔到 working visa， 即係如果你要好 direct 咁樣，我有份 contract 我要申請 visa 係唔得嘅。跟住就再上網去 search 就係究竟
咁樣先可以合法咁樣做嘢。原來就係你一定要讀本地大學，意大利嘅大學，讀完之後咧，你就可以轉個身份，由學生轉去工作。哦，咁讀緊嘅時候亦都可以做啲兼職。係啊係啊。你讀咩啊？我係嗰度讀 marketing 同埋 international management， 就係一個 master degree 嚟嘅。咁啊，因為要接翻我本即係香港大學嗰個。即係你有個底可以咁樣讀啦。咁而你有咗呢個咁嘅基礎啦，你就可以去揾師傅跟啦，係咪揾翻你3個月前嗰個啊咁？我嗰陣時就係攞咗個 visa， 跟住佢就可以整 contract 啦。佢將 contract 就合法啦，因為你喺度做嘢，跟住你就係佢嗰度係 part time contract 嚟嘅啫。係。咁就你就可以咁樣去繼續咯。係。咁嗰度做得好唔好啊？咁我對一件外套嘅結構係完全唔知嘅。咁去到一個新嘅地方，見到好多人喺度做嘢，咁一定係學到好多嘢。你而家嚟咗呢一個新嘅師傅嗰度做咗幾耐啊？做咗1個月，4月開始。係個工作環境係點咧？工作環境就同以前有乜唔同？就係個地方，本來我之前嗰度有大概10個師傅啦，咁個地方大啲啦，有個 office 仔啦。咁但係而家呢個地方咧就真係好似 one man band 咁樣，就得佢自己一個，同埋另外一個韓國同事。拿波里呢度啲人咧，佢都有自己嘅咩方言，有啲朋友甚至話唔係另外一個語言嚟㗎。咁你意大利文同拿波利文掌握得到未？意大利文好啲，但係拿波利文係零咯，即係可能1-2句有嘅。其實佢只係去溝埋一齊講。即係可能有一句佢想咁樣表達，佢就會用拿波利文，就唔係100% 完全拿波利文。咁你咪唔知佢想講乜咯？如果嗰句係啊，所以而家係要帶本簿抄低佢講啲乜嘢。會唔會有時你做得唔啱，會好大脾氣咁鬧㗎？會啊，啲老師傅通常都係咁。呢個真係會。而最近點解我都會繼續落去，就係因為每一次咧，其實上一間公司都係嘅。其實你係因為你做錯嘢啦，跟住人哋話你啦。其實你呢一下先知道原來唔係咁樣做，呢個就係成個過程最困難嘅地方，亦都係最珍貴嘅地方。亦都係最珍貴嘅地方。即係譬如你會知道原來有啲嘢唔係就咁睇到係就咁樣做嘅。佢摸話原來呢度厚咗。嗰陣時我係完全摸咩嘢啊？摸嗰塊布啊。即係啊，佢係摸佢話呢度厚咗，但係總之成件事睇落去冇問題嘅。但係佢摸落去，喂唔得，真係唔得，跟住拆你即刻改。但係佢嗰下係火咗嘅，即係有啲嬲，點解你摸唔到？跟住我先知原來要摸，咁就咁樣學咯要。但係你就中意話一手一腳去做晒佢？係我想知道了解呢一件事咯，即係我好想。有咩前景啊？你諗住你學晒啦，咁你諗住點樣用啊？即係我嚟之前，其實我想做咩啫？我咪就係想招一件西裝點樣砌出嚟，點樣做啫嘛。跟住我而家呢一刻啦，即係我而家呢個位啦，我就係好想完成呢件事，我好想知道呢件事可以點樣做出嚟，同埋我了解晒成個系統啦。跟住就再作打算，先再諗。係啦，你而家離開，你可以完全知道一套西裝係點整。譬如話要10步嘅，你行到第幾步？我覺得我去到6、7㗎啦。咁都6、7㗎啦喎，你嗰頭近㗎啦喎。呢頭咯，呢頭近咯。中間有冇遇過啲咩挫折困難，令到你質疑？喂，我係咪應該繼續行呢條路啊？咁你唔知道應該點樣做嗰件事，冇人真係去好似喺你隔離咁樣教你，你呢一步點樣做，即係唔係喺你身邊點講咧？由零去到做咗件外套出嚟，唔係有個人喺身邊會俾你問、俾你教你咁樣做，你係真係要透過去嗰啲工作嘅地方度睇人哋點樣做，跟住再自己試咁樣用呢一個 step 咁樣去做咯。呢個咪就係學徒制咯嚇。係，你學成咗之後，會唔會有個諗法係我繼續留喺意大利，因為都會想翻香港，將呢一個手藝拎翻香港，等香港人認識，甚至係欣賞，着多啲拿波里式嘅西裝咧？我想㗎，即係咁樣講。我學完之後，我係想翻香港。你可以呢個過程，你願意付出幾多年咧？我覺得，如果由而家呢一刻開始計咧，2年、3年 maximum。如果3年之後你都行唔到10步，你都算啦。我覺得我行到嘅。OK， 有信心啊，好。係，我覺得我行到嘅2年喎，仲有多2、3年，我覺得行到。如果個師傅好難受，令到你咧無地自容、冇晒尊嚴嘅，你都捱得過去。呢一樣嘢就係嗰個得着嘅位，其實係你
點樣去睇呢件事啫喎。即係好似我哋啱啱都講，每一次俾人話做得唔好，其實你根本就袋咗嘢，你攞得清。我係嚟真係想學嘢噶嘛，咁你咪學嘢咯。你唔好再想就係話有個人氹住你笑住咁同你講呢度做得唔好喎，做好啲喎。咁我覺得就可能其實咁樣係咁先唔合理咯。如果同翻2、3年前嘅自己講嚇，我準備去做呢件事啦，你會同自己講啲咩嘢？好好珍惜同屋企人、女朋友、朋友呢嘅時間咯。即係你一方面好想有自己嘅目標，你好想去做。你一開始係 OK 嘅，但係你時間一耐咗，一攤分開，所以你會同翻2、3年前自己講嘅就係諗清楚，你諗清楚先做決定。你試過啦，你先知原來你真係好掛住佢哋，真係好掛住。夜闌人靜嘅時候，有冇試過諗起佢哋係會感觸到落淚啊？未到落淚嘅，但係都瀕臨㗎啦。你試下無啦閃咗去2、3年。跟住可能就係暑假先翻嗰個位，跟住未翻之前嗰啲位就真係嗰種係啊。今次咧，我好高興嚟到拿波里咧，認識 Ivan 呢個後生仔，28歲嘅一位少年啊，我會叫佢做。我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其中一樣最重要嘅咧，學到佢嗰種心裏邊嘅勇氣嘅，就係佢嗰份追隨自己心中所想嘅熱情。同佢傾偈嘅時候咧，佢都成日會懷疑自己，佢話：究竟我要幾耐先至能夠真真正正學識整一個完整嘅西裝咧？仲要等幾多年咧？嗱，佢嚟咗已經有2、3年㗎啦嚇。究竟幾時先至可以翻香港咧？咁雖然佢有呢一個咁嘅質疑，但係呢個質疑冇阻到佢繼續去，佢冇話因為咁我放棄啦。佢認為佢自己一定能夠做得到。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幸運嘅青少年嚟嘅。仲有一點就係佢冇諗住學識晒之後就拋棄香港，我留喺意大利度做。佢係好想將你呢個手工藝帶翻去香港，讓香港人認識拿波里式嘅西裝係點做嘅，帶一件完美嘅衫俾我哋香港人。我覺得咧，我真係非常之佩服佢。由一個意大利文都唔識，可以嚟呢度生活，你可以想像當中嘅困難係有幾咁大。我喺度衷心祝福佢有美好嘅前途，而最緊要係為自己而生活，過一個快樂自己想追尋嘅生活。對意大利人嚟講，咖啡唔只係提神工具，而係融入生活日常，早、午、晚甚至深夜，隨時隨地都可以飲翻杯。呢個咖啡品牌由1948年起，堅持家族傳統烘焙技術，守護地道拿波里咖啡文化，提煉出順口濃郁嘅風味。而家我哋喺嘅呢個地方咧，就係喺拿波里一間好老字號，亦都好出名，本地人好歡迎、好中意嘅咖啡品牌 Caffè Passalacqua。而家見到幾米大，冚唪都係咖啡豆嚟嘅。入到嚟呢度，唔好話入呢度，直接喺門口咧，已經你哇聞到好多好清香嘅咖啡味。咖啡就算你唔中意飲，淨係嗰度味都吸引死你嘅。Qui in Italia, nel caso di Passalacqua, è molto consumato il caffè blend arabica e robusta, perché la gente piace un po' più di corpo, che poi con la tradizione nel tempo si è tramandata questa cosa che la gente vuole un espresso un po' più cremoso, quindi senza la robusta non possiamo avere quella crema importante che piace anche ai napoletani。咁如果你嚟到意大利唔飲咖啡咧，就真係好對唔住自己啦。今次同佢哋傾偈咧，學到好多嘢。其實咧，意大利呢個地方唔適合種咖啡豆嘅，所以佢哋咖啡豆都係入口嘅。但係點解會咁出名咧？一來佢哋有好歷史悠久嘅咖啡嘅貿易嘅關係啦，另外咧就係佢哋好識得點樣運用嗰啲配方啊，例如話%幾多嘅 Arabica 嘅豆啊，%幾多嘅 Robusta 嘅豆啊，咁啊令成一個烘焙嘅方法，亦都好有特色嘅。如果你嚟意大利飲咖啡，你埋到去咧，
你話 espresso， 佢就知道你一定係遊客嚟㗎啦。當地人咧，只要要 cafe， 佢就已經係 espresso， 飲一啖先。但係咁喎，又可以有個資訊同大家分享啦。本地人嘅文化係點飲咖啡嘅咧？你一叫咖啡，佢一定俾杯水你。咁係做乜嘢咧？唔係叫你飲完之後先飲杯水喎，而係要飲咗杯水，啷清個口啦，先至品嚐呢個 espresso。飲完之後就唔再飲水㗎啦，就係等你個味蕾仍然充滿住呢一個咖啡嘅香氣嚇，喺你個口裏邊盤旋咧，你感受到咖啡與你同在啊！嗱，意大利嘅拿波里咧，真係俾我喜出望外啊！呢度俾我第一個感覺咧，就係我從未見過咁熱情嘅主人家。唔知係咪因為喺南部意大利嘅氣温比較温暖一啲咧，佢哋連嘅人嘅嗰種嘅熱誠都係熱好多，係直情可以融化咗你。有人話咧，如果你綁住咗意大利人嘅手，佢哋就唔識得表達嘅啦。佢哋好多動作嘅，就算你唔明白佢講乜，你都可以由佢嘅身體語言感受到佢幾咁重視你，幾咁愛你，幾咁希望你留低同佢傾偈。三唔識七，九唔搭八咧，都可以講成粒鐘嘅。當你講到要離開嘅時候咧，佢哋有千依嘅不捨。甚至失驚無神俾一份紀念品嚟，嗱，嗰份紀念品唔係貴㗎嚇，但係對佢哋嚟講係一份有意義嘅紀念品。老土啲講一句，物輕就情意重，令你感受到佢哋嗰種嘅好客之道。我哋香港離開好客之道，仲有幾多步路要走呢？我哋有冇用同樣嘅熱情去招呼嚟到我哋香港呢個城市逗留同埋玩嘅朋友呢？